勾完呢啲花仔，唔知攞嚟做啲乜嘢。今個禮拜咧，陪我一齊去到砌呢個 artwork， 入面咧仲教埋你點樣做 steam blocking 嘅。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，你哋好啦，我係織嘢啦。咁咧，我係用廣東話咧去到教你去到編織嘅。咁我希望咧，你能夠識得織嘢之餘咧，亦都享受到個中嘅樂趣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去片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就買咗一個呢一啲嘅相架啦。咁佢係 A4 size 嚟嘅。咁大家可以唔同嘅地方咧都會揾到呢啲 A4 嘅相架啦。咁我就先拆咗佢先，因為咧我 probably 啦，我未 sure 我會唔會放嗰個玻璃，即係呢一塊透明嘅係咪玻璃啊？我都唔知啊。Anyway， 呢塊我都未 sure， 但係係啦，但係底線我一定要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就攞翻咧佢呢個底托啦，再放我自己中意嘅畫紙。今次咧我就用咗一隻灰藍色啦，去襯翻咧我呢一個嘅 artwork 嘅。好，咁before 咧去到做任何嘢之前啦，我咧就會先安排好咧我呢個花點樣放嘅。OK， 咁慢慢自己用中意嘅。即係自己砌翻佢就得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其實我之前咧都有個雛形噶啦，咁我大約都係跟翻住，我覺得係好 feel free 啦，自己中意咩顏色都得嘅。咁我好懶啦，我呢嗰條框嘅頭尾咧，我都呢啲頭尾咧我都冇特別去到收翻佢，我就咁樣就有噶。因為其實咧我黐入去個花樽度，你又睇唔到。整落個花度你又睇唔到，咁我覺得冇咩原因要搞咁多，我真係好唔中意收尾啦。咁anyway， 好，咁我就輕輕而家堆砌下件事啦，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先。好，大約咧我就做呢個樣啦，咁我就會咧做一啲 photo shooting 先嘅。咁除咗嚟出 post 之外啦，亦都提示翻自己咧點樣去到擺放我自己中意啦。好啦，有咗呢個 reference 之後呢，咁正常嚟到講啦，你就一定會即刻黐啦，但係我就唔會嘅。你會見唔見到咧呢一個咁嘅花樽呢？呢個咁嘅花瓶啦，佢呢咁樣喎 ，OK， 咁樣捲起晒喎，冇理由啫。當然你話我夾硬黐落去都可以好直嘅。但係咧，我就唔會令到佢咁樣，因為到時黐咧係好複雜嘅。花咧反而我就冇所謂啦，佢少少彈起都得。但係佢咧，我就真係要搞佢啦。咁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佢變翻直咧？就係今日所教大家咧一個 steam blocking 嘅一個方法啦。上個禮拜就教咗大家點樣做 socks blocking 啦，今日咧就教大家咧呢一啲嘅迷你 project 啦，可以用嘅 steam blocking 嘅方法啦。咁首先啦，你要準備呢一塊呢一啲嘅blocking mats 啦。咁你可以買呢啲 mats 啦，可以買啲細路仔嘅嗰啲咧放喺地下防止撞頭嗰啲箭又得嘅。咁但係佢呢啲嘅好處，專貨編織用咧，你就係可以跟翻住佢呢一個嘅線咧去到放翻，咁你就容易對稱啲咯。咁另外啦，你話我為咗一個小 project 啦，我唔想去到買一個咁勁嘅mats 可能用一兩次嘅話咧唔緊要嘅，你放落一個平面度，咁攞啲嘢頂住佢都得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咧我就示範咧用呢個 mats blocking 嘅方法去教你嘅。
啦，咁啊而家就開始 blocking 啦。咁啊首先咧我就會對翻咧呢條線啦。咁啊我哋咧有好多嘅針咧你可以買做 blocking 嘅。咁啊有呢啲我叫佢做T 片啦 ，OK， 睇唔睇到咧？有呢啲 T 片啦 ，OK， 亦都有呢啲我都唔知呢啲叫咩名。咁啊呢啲咧係好，你見到咧佢呢度有4支針啦，然後後面有個handle 位嘅，咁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，咁我自己2樣都會用啦。咁但係通常一啲比較長嘅橫線呢啲位咧，我就會用呢一隻款嘅。咁啊其他呢啲可能有 curve 嗰啲位咧，我就會用 T 片嘅。但係我覺得2隻都冇所謂，even 你話唔想買都好啦。屋企總有幾支大頭針嘅，冇都好啦。嗰啲水松板嗰啲針咧，其實都做到成個效果嘅。OK， 所以真係冇乜所謂，悉隨尊便。好，咁我咧就先啦，幫佢咧做咗個定型先。咁我首先咧，我要跟翻住呢條線嘅。咁我大約啦，你見到咧，我咧呢個花樽咧呢個花樽口嗰個位咧，其實係同呢3個格仔咧係差唔多大細嘅，咁所以咧我會跟翻住啦嗰個大細去到做，咁啊亦都推翻咧呢條線上嚟呢一度，同咧上面呢條線要 parallel 咁放嘅 ，OK。然後啦，我咧就會做埋個腳位啦，個腳位又真係衰格喎，佢咧又唔係好對得到條底線，但係都唔緊要嘅，大嘅就得㗎啦 ，OK。咁咧，但係你話喂會翹起個喎，所以呢啲位咧我就會用個 T 片去到幫自己啦。OK， 最緊要拉翻啱，你會見到咧拉完之後咧，佢整個腳位啦，嗰個花樽底部咧係一條橫線噶啦。OK， 好，呢度上面我又要篤翻。OK， 好啦，咁諗下啦，如果咧我尤其是我呢啲 artwork 啦，如果咧你咁樣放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 ，OK， 都唔錯嘅。咁但係你話唔中意嘅話咧，用 T 片咧去到篤都可以嘅。不過我又睇下，好似幾唔錯喎，咁我就用啦，真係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可能呢邊用呢個 blocking 嘅，我都唔知呢個嘢叫咩啊，唔好理啦，你哋一定有方法揾到。OK， 呢邊我就用 T 片啦，去到示範下，咁大約篤翻個 shape 出嚟就得噶啦。咁其實啦，steam blocking 啦，我比較多啦，係做呢啲迷你嘅 artwork 或者一啲比較細型嘅 project， 可能杯墊嗰啲我就會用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衫嘅話咧，我就唔會用 steam blocking 噶啦。我大約都好似上次socks blocking 咁樣將佢浸濕浸佢20-30分鐘，然後就放落呢啲嘅呢啲 mat 度啦，就定型。咁又係攞呢啲片咁樣定型就可以噶啦。記緊啦，當啲織物啦濕嘅時間啦，你唔好吊高佢，你唔好垂墜佢，因為地心吸力啊嘛，咁佢就會越拉越長噶啦。even 都你唔 blocking 都好，你都唔好咁樣樣，永遠啦洗完你所有嘅織物都好啦，攤平佢放咧就啱噶啦。乾咗之後咧，你掛起佢咧，佢都會有垂墜嘅效果，即係會有垂墜咗。所以通常啦，對我嚟到講啦，一啲親手編織嘅織物嘅話咧，我全部啦，我都係主力啦，都會摺啦，然後放落櫃。但係我係一個好難摺衫嘅人嚟㗎，我係成屋嘅衫咧都係掛起佢嘅，所以其實呢樣嘢都幾挑戰到我嘅底線嘅。不過洗衫、晾衫同摺衫呢啲都係我老公搞，所以我就唔多結㗎啦。OK。好，入翻正題啦。好，咁咧編就編完啦，咁啊自己仔細望下個 shape 啦。不過咧，我發現咧，我 shaping 完之後咧，我發現我好似咧有少少唔 balance。不過唔緊要，我覺得 artwork 嚟噶嘛，係咪先？自己噶嘛，冇所謂啦。同埋呢個 pattern 我係自己
DIY 諗出嚟㗎，係啊，好簡單㗎咋，我全部都係single crochet 啦，然後去到呢個位，因為呢個位好窄㗎嘛，然後咪加針咯。OK， 一行加針，一行唔加，一行加針，一行唔加，一行加針，一行唔加，去到自己想要嘅闊度就減針，一行減針，一行唔減，一行減，一行唔減，跟住就慢慢去到收翻。咁我減完啦，咁我咪收翻落隻腳度，就係咁嘅就成件事。中間呢一度呢，我就用一個清嘅方法啦。然後就咁樣勾翻落去，咁就做到呢個藍色呢條線，有少少其實我整呢個花樽呢係有少少似呢以前舊式呢嗰啲花樽呢，佢哋咪好興白色嗰啲叫咩啊，搪瓷啊，跟住咪藍色 pattern 嘅。不過我就用一個嗰啲就比較中式啲，咁我就用同一個 concept， 但係我就呢一度用個西式啲，就橫線打橫咁樣扮喺度，去到整啦。OK， 好，事不宜遲啦。咁咧呢個時間咧，你就要準備 steamer。我咧就冇 steamer 嘅，我用咩咧？我用燙斗。好啦，咁我咧有一個燙斗啦。嗱，提你啦，呢條片好搞笑嘅，轉頭咧你會蒙晒嘅，但係大家明嘅，因為 steamer 嚟噶嘛。OK， 好，咁我而家做嘅嘢咧就係啦，我要撻着個燙斗先，因為我咧呢個燙斗咧佢係完全係 steamer 嘅。OK， 佢係好protect 件衫啊，你所以我覺得佢係幾好嘅，佢係飛利浦嚟嘅，咁但係我唔喺香港買嘅，咁大家見到都可以，佢係佢部機底咧係一個水缸嚟嘅，咁啊，所以佢咧永遠都係出呢一啲嘅 steamer， 無論你燙衫嗰陣時啊，全部都係 steamer。好啦，啲蒸氣出嚟啦 ，OK， 咁啊，大家忍受一下。嗱，你會見到我咧係唔會，我攞一攞起佢啊。嗱，我係唔會咧咁樣對實佢嘅 ，OK， 見唔見到咧？我係咧凌空。亦都因為你有啲偏喺度啦，所以咧你係唔能夠對實佢噶啦 ，OK， 輕輕你要同佢保持一個嘅距離嘅 ，OK， 就係個偏嗰個距離就啱噶啦。然後就喺上面喺度左右行下，記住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我呢一隻嘅偏啦係膠嚟嘅，咁啊如果你燙斗嘅話咧，你亦都會用啦。唉，翻嚟啦，係咪好搞笑？我都覺得好搞笑，但係我唔咁樣做又點拍呢條片？我諗唔到。Anyway， 大家明就得啦件事。好，我而家咧啱啱就 steam 完啦。你摸翻上去咧，其實佢有少少濕噶。我就係要做呢個效果。其實你要令到啦整個嘅作品，除咗定型 reshape 翻佢出嚟，reshape 或者 shaping 翻佢出嚟之外啦，其實咧 blocking 咧係會令到咧你所有嘅 stitches 咧係更加清晰見得到嘅。咁佢嘅原理咧就係其實靠水分 ，OK， 去到幫佢咧 relax 翻成個作品嘅。有啲人織嘢咧，可能第一行好手緊。可能咧第二行好手鬆，或者呢一針好緊，呢一針好鬆，亦都咧係靠呢個 blocking 啦，呢一個靠水分啦，去到咧 relax 翻成個作品嘅。咁所以啦，我覺得無論 steam blocking 又好，wet blocking 都好啦，一定要做嘅。尤其是啦，我呢啲 artwork 啦，你頭先見到咧亂埋一嚿做咩咧？冇意思噶 ，OK？ 咁我哋而家做啲乜嘢咧？就係等佢乾。咁但係steam blocking 嘅好處咧，佢就係唔會好耐嘅乾得。咁即係佢個時間好快啊！你唔似
濕啊，因為佢其實佢真係好微弱嘅。咁我而家做緊啲乜嘢呢？我就輕輕拉高翻佢少少，希望呢中間呢有一啲嘅空氣啦流通，令到佢快啲乾。OK， 咁我哋慢慢等佢 relax 下啦。OK。好啦，哇咁快呢個作品呢就已經乾咗啦。咁啊眼利嘅朋友可能見到見到啲顏色會有啲唔同啦，因為我唔小心冇撳到，即刻睇下冇撳到拍片呢，我就係咁講嘢，然後刷咁樣啦。anyway 啦，咁我而家就做翻一次啦。咁啊〜blocking 咧就一完咗咧，你就咁擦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你覺得擦咗之後啦，你都覺得佢都仲未好靚喎，好清晰喎個動作，或者嗰個角位唔夠清晰喎，咁你咪再做多次 steam blocking 咯。咁我就通常就做一次就得噶啦，因為我始終啦，我落嘅 steam 啦都比較勁啦，同埋我都會俾佢 hold 喺個 mask 度咧，都要起碼1-2日啊，咁樣等佢 make sure 佢自己都定翻型啦。好，咁啊俾你哋睇下啦，白色襯白色咧係你唔會睇到嘅，咁我就攞翻我個相架先。好呀，相架就喺度啦，見唔見到？頭先咧記唔記得捲埋一齊一劈嘢咁樣，唔知做乜嘢啦。而家咧佢就好靚仔咧，咁樣 stay 喺度啦。咁而家你就可以開始去到做呢個黐貼啦，黐翻呢個上去啦。咁before 你睇我點黐啦，因為我都想 share 翻啦，as a record 又好啊，俾自己話俾你哋去到參考下都好啦。我咧係用啲乜嘢咧？我係用呢啲 glue 嘅 ，OK。呢支嘢咧好鬼貴嘅，成嚿水嘅呢支嘢。咁我哋之前咧，我有啲sticker， 我想黐喺張台度。我有另一張台啦，我想黐晒 sticker 啦落去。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個嘢。咁其實佢都係一啲佢係幾勁嘅呢個 glue。啲人我嚟整好多嘢都係用佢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話你唔想買啲咁貴嘅膠水嘅話咧，其實一啲 school glue 啊都可以。嗰個咧橙色白色個牌子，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牌子，即係以前細個做勞作嗰啲叫做咩白膠漿係啦，都得嘅。OK， 我覺得佢哋差唔多嘅嘢嚟嘅啫。我冇 detail 去到研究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差唔多。好，然後咧你就攞一支呢啲畫畫嘅畫筆啦，求其喺屋企執就得噶啦，用完洗咗佢就 OK 啦。OK， 咁就慢慢啦，就揩上去黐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咧去到做啦。
好啦，咁啊，啱啱咧就已經黐好晒啦，成個嘅作品啦。咁啊，我發現咧，我呢一用如果我唔 sure 係因為我呢隻膠衰啊，定係白膠漿唔 work 啊，定係點啦？我咧覺得佢就真係爭少少嘅，要好你見到咧，我頭先咧都要輕輕撳住，同埋要輕輕壓實佢啦，等佢乾嘅。咁唔係好 sticky 到落去嗰個欄度嘅。咁但係如果但我係喺度諗啦，如果我用嗰啲 hot glue 嘅話咧，又未必做到啩，我都唔知，大家可以 explore 下。不過今次都係我開心 share， 同埋咧，我花嗰度咧，我咧淨係黐中間呢一個嘅花冧嗰個位啊，我嗰個花瓣咧，我係冇黐到噶，我想佢有少少凸起嘅。咁另外我頭先咪開頭喺度講 struggle 緊放唔放翻塊膠係面嘅，我就覺得唔放會好啲嘅，因為如果你放咧，佢就會撳扁咗成個作品啦，就冇咁立體。咁但係而家咧，你喺側邊度睇下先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你會見到咧，佢有少少咁樣彈起咧，咁就個感覺好似靚仔啲。咁另外我之前咧，其實我老公好中意 AC Milan 噶嘛，咁跟住佢有啲紙袋，咁我就幫佢變咗一個 AC Milan 嘅 frame 啦。咁啊，如果我齋掛喺個牆度咧，就會頂呢嚿嘢會頂住，同埋我唔會凍起佢噶嘛，咁我會掛起佢，所以咧我會剪埋佢呢一度，咁就呢一個我記得我就咁夾硬拆嘅啫，不過唔緊要，都唔係重點。咁你可以悉隨尊便，如果你想做相架嘅，你可以當相架啦，或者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拆咗呢個架佢。咁但係都要睇下你本身嗰個 photo frame 咧係咩狀況。咁我覺得呢啲細型嘅作品啦，有幾個好處啦。第一，你攞嚟練習。去到學勾嘢咧係幾好嘅，因為佢會學到好多，譬如圓形嘅點樣勾圓形啦，另外一啲加針啦、減針啦，同埋一啲嘅埋口你都會見得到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仲簡單啦，你就係 single crochet 咁去啦。咁同埋呢啲嘅artwork 咧細份啦，送俾朋友又唔肉赤啦，尤其是送俾老人家啦，即係。我奶奶啊，我媽佢哋見到咧係勁中意啦，超中意啦，爆中意啦。咁可能你買啲正方形嗰啲細相架咧，然後細細地整一個咧，其實都好靚嘅件事。咁所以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下做呢啲 project，rather 定你就咁勾完啲花，唔知喺度做乜。咁你整一個呢啲簡單嘅花樽仔咧，掛喺牆度都好靚嘅。咁整完幅畫之後啦，因為我唔想轉上牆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啲 3M 貼啦，一開二，然後黐喺咧嗰個相架嘅後邊嗰條邊度啦，然後咧就攞個呢啲嘅 balancing 嘅尺啦，然後咧就對準位置一嘢黐落去，咁就搞掂咗成個嘅作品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中意織嘢嘅你記得 follow 翻織嘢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